我有啲學生咧好驚 accidentals 噶，喺譜上面咧突然之間見到有啲 sharp 啊、flat 啊、natural 啊，即刻哇！咁即係而家我去咗邊啊？大家咧唔好覺得 accidentals 係一樣洪水猛獸。accidentals 係點樣嚟咧？其實就係喺轉 key 嗰度嚟。如果我哋從來都唔會轉 key，一路拉一個 D major。D major 本身係有兩個 sharp， 係咪 F sharp、C sharp？ 但係如果一路都係拉 D major 嘅話，係唔會有 accidentals 噶。所以 accidentals 係點嚟咧？就係要轉 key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咁點解要轉 key？好地地用 D major 咪 D major 咯，點解要轉 key 啫？唔使喺度諗啊！咩手指突然之間要打開，因為一路用一個 key 去唱或者去拉一首曲，嗰首曲係會好悶噶。嗱，如果你首曲唔係好長嘅話，可能係幾行幾句咁，梗係唔好咁複雜啦又。咁但係如果係一啲流行曲啊，其實而家流行曲已經係好複雜啦。流行曲啊，或者係一首 sonata， 淨係用一個 key 係好悶噶。咁所以咧係一定會有轉 key 噶。只要佢一轉 key 咧，就會有 accidentals。咁呢個係必然嘅。乜嘢時候我哋真係會覺得好難呢？就係無跡可尋。譬如有個朋友同你講啊，我今日返工啊好開心啊，咁好自然，你梗係想問佢啊，或者你覺得佢會同你講發生咗啲咩事好開心啊。咁忽然間咧，佢就同你講啊，我喺地下咧見到一個麵包喎。咁其實音樂亦都一樣。即使係一個轉 key 都好，呢個係音樂上嘅語言，係合乎邏輯嘅。唔好照字面去解。我睇緊一啲冇 sharp 冇 flat， 忽然間有 sharp 有 flat， 我見到呢啲 sharp flat， 我唔知點做，我亂晒。你要明白，呢個係音樂嘅語言，唔係咁難理解嘅啫。